唔知大家有冇喺郊外露過營或者宿過營？通常一到夜晚，我哋就會聽到好多不知名嘅昆蟲同埋青蛙喺度打開嗓門盡情歌唱。呢啲大自然嘅聲音係好神奇嘅。我哋個腦海裏邊好似有啲音符咁樣，我哋細心聽下，嗰啲音符仲好似喺度跳舞咁樣嘅喎。大家聽下，屬於夜嘅聲音，而家嚟到舞台上邊。於是人、蟲同埋蛙一齊喺大自然嘅舞台上面狂歡。睇下，佢哋原來一齊跳緊蓮步舞。首先出場嘅係由米埔飛嚟嘅金絲雀。跟住係由後海灘散步過嚟嘅黑臉琵鷺，佢哋可以話係非常之俾面，因為喺呢個世界上邊呢種瀕臨絕種嘅琵鷺只係剩翻600隻啫。佢哋都過得好輕鬆，於是欄杆又較低一啲，但係對嗰啲由灣仔碼頭游過嚟嘅小慢隊嚟講，呢啲其實係濕濕碎啦。跟住竹竿又再較低啲，對於住喺20樓嘅牛牛嚟講，就難度相當。呢度係香港著名嘅米埔自然保護區，佢係位於香港嘅西北部，幾十年嚟成為候鳥嘅天堂。喺1995年，米埔被列為國際重要濕地。
近年有好多水鳥喺米埔過冬，當中包括黑臉琵鷺呢一啲瀕臨絕種嘅雀鳥。喺每年嘅春天同埋秋天，都有數萬隻雀鳥選擇米埔作為佢哋嘅中途休息站，等儲備足夠嘅能量之後，再繼續佢哋長途嘅遷徙旅程。圍繞米埔嘅蘆葦叢係廣東省最大嘅蘆葦叢之一。而家不如等我哋一齊嚟睇下米埔教育中心內設置嘅展覽廳啊！